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馬超雲同你玩 Minecraft，Minecraft 係 Minecraft 啊！今日冇陳浩天，冇戇鳩仔，不過今日有個新朋友同我一齊玩，等下佢入嚟啦。係啫。之前呢，我哋整咗呢嚿嘢。我知道，你乜地獄啊？係咪監獄先啦？你講啦。點解？我而家喺下邊搞住，整重新點啊？你哋喂，地獄唔係監獄。你都冇熔岩啊！我掘啲熔岩俾你，掘唔到啊！鑽石稿都掘唔到啊！咁你基岩啊？咁你用乜嘢掘基岩啊？我要基岩啊，你咪直接跳落熔岩度咪仲好？我設定咗呢度重新點，你班僵屍俾我困住，呢個俾你整啊！你間公司喺喺度啊？點解咁你俾翻兩個我哋啦？你做乜偷我哋啊？兩個我而家攞唔到，我箱滿咗，我擺翻啲嘢，
志哥，我哋整喺秘密地度啊，好唔好啊？志哥，我哋整個地，你跟我行啊，志哥，你跟我啊，志哥，你跟我行啊，我俾你睇啲嘢。志哥，拆啲火把，我哋喺度整個新秘密基地。我哋一齊多啲火把一定。呢個笪地方係你㗎，我冇，我俾一個火把你。冇火把屋企，我我落。原來我自己有好多火把，唔使拆啦你。幾個號啊？幾個號？幾個號？幾個號啊？呢個就係你間公司啦，講大啲啊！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到啊！哦，呢個就係你間公司啦，二靚嘛？喂，呢個係你以後間公司啦，冇人可以整大，冇氣鑽石啦。咁樣王輝會知道㗎，我哋唔仆街。你間公司入口真係有少少難。
我做你員工，呢個呢幾3蚊雞美金 OK，所以整陷阱。我係你員工啊！我頭先講咗我要做你員工啊！點解？出國咪得咯，係吧？喂，你講好冇嘢，好㗎，點解你可以跳中嗰嚿嘢㗎？我唔得，唔好劈我冇血啦！你使唔使封咗個入口啊？我係員工，而家封咗你入口先得，唔係黃可輝嗰班仆街會嚟嘅。做乜？做乜？使唔使整個箱啊？我俾把鑽石劍你啊！要冇算？要唔要僵屍蛋蛋啊？哇！喺嗰度有一個啊！我幫你擴大啲佢啊！講呢邊，整個傳送點啊！呢度嗯，有冇橙啊？這個有冇橙啊？有冇橙？有泥啊！算啦，呢邊冇掘啦。有冇橙啊？有冇橙？嗯，斧頭嚟㗎。嗯，係喎。嗯，哇！有鐵喎！可唔可以整間辦公室俾你啊？
我有呢啲，我有呢啲。而家14個。志哥，你要唔要辦公室啊？咁我點過嚟啊？我幫你打波把啫喎。你間辦公室有少少樣衰啊，我幫你整靚佢。和輝間辦公室，知唔知和輝間辦公室好樣衰啊？要冇整間床喺度啊？志哥有冇羊毛啊？我整地氈喎。志哥話去殺我有冇羊啊？對啲羊啊。嗯，你做乜？我俾隻僵屍殺死啊！僵屍細路好高喎，啲細路喎。嗯，阿仆喺度。
我哋用鑽石封好唔好啊？我志哥你做咩啊？我都未。見到啊！我有鏟啊！啲員工太咗啊！我冇見員工啊，合緊住隻啊！點啊？等我抌晒啲冇用嘅嘢先啦。我係咪對鞋先啦？係喎，員工福利啊！哇！我冇整啊，整嗰陣時俾只僵屍打死咗啊！哇！點解我金色員工嘅？你梗係唔使啦。我幫你整個號。邊個窿啊？哦，就係我個辦公室啊。仆街！有冇火把啊？做嘛？嗯，仆街！仆街！你叫噶？
幾時睇波啊？而家就係我唔打你啦，我唔打你啦，我死啦！我諗死佢啦，阿伯。